我爸爸屋企唔俾養狗，不過我上網 check 過，有啲遺棄動物嘅。你唔好講遺棄得唔得啊？其實我都係俾你遺棄嗰個。時間沒法融化的恨，共你分開剎那，從此宣告完了吧。快樂人生難以用愛填滿這道缺陷，就似高峰過了餘生，只見末日靠近。為證實放下你，不斷轉換成人和同伴，一講起